咁我呢個網站呢，係一個類似掌門人估遊戲、估數字遊戲嘅網站啊。咁呢，可以客製化嘅，即係自動話估一至幾多都可以嘅，無限都 OK。我而家試一個俾你睇啦，同埋有 login 功能啦，同埋可以 sign up 啦。亦都背後有個 back end 啦，有個係用 Django 嘅 database 嘅，陣間再 show 俾你睇。而家只係揾咗個俾你睇先。呢個就係估中。呢個就係估中咗嘅畫面啦，係。跟住 sign up 啊，即係你可以揀，其實佢有個密碼咁樣咯。你可以揀佢有個密碼咁樣。有條件嘅先，即係 email 就一定要有 at 啦，梗係。你都可以 pay 入嘅先嘅。跟住我而家開管理員啲界面俾你啊。等一等。呢個就 user 呢個就係 user 個 database 啊。呢個就係個玩遊戲嘅歷史，玩遊戲嘅記錄。呢個就係你估遊戲數字嘅記錄。就係咁啦，唔該晒。